性感女星張暖雅 Gina 仲有 Celia K 同埋男主角張建聲一齊為新戲一路向西去到銅鑼灣做宣傳，張暖雅仲搏到盡驚死搶唔到鏡頭，大 show 佢哋西瓜波，搞到 Gina 淨係露得個頭出嚟。不過佢似乎對於贏 Gina 冇乜感覺喎。其實佢而家係唔係行性感路線咯，所以冇咩型咯，已經係冇咩，沒有什麼戰鬥力啦，已經。你話佢冇乜戰鬥力啊？咁影啦都唔係好有成就感咯。而 Gina 亦都冇心再同張暖雅鬥，佢話希望男朋友能夠嚟支持佢嘅首映禮。有時間希望佢靜靜雞支持我咯。原來係同我一齊同一間戲院睇，之後有車埋我翻屋企，咁啊最強勢嘅，係。咁坐隔離啦，所以佢咪得咯。係咁心思嘅，即係希望我唔出聲，佢都會明白點做咯。係。至於緋聞情侶張建聲同埋 Celia K 日前就俾我哋影到兩個人一齊去到沙灘玩水 ，Justin 就話之前都有約其他人㗎。咁因為我嘅英文同普通話都係麻麻地啊嘛，咁佢哋講英文同埋普通話都。Gina 已經有啊。我唔係水㗎嘛。我唔係，咁佢忙我打俾 Gina 㗎啦，佢忙係啦。咁啊 Gina 咁啱嗰日得閒，咁咪出嚟游水咯。係因為我得閒啊，可能佢咁啱先約我咯，唔知你問下佢先。其實約咗好耐㗎啦，但係佢好忙咯，冇乜發展啊，但係做朋友係㗎。朋友咯，你知啊。發展對象喎，唔係朋友。哦，拍拖啊？拍拖得唔得？咁要睇下佢點咯，睇下之後嘅情況，我相處下，了解下先啦。游多兩次水先啦。